位置呢喺馬鞍山嘅新港城啊！一早嚟呢度，諗住望一望呢度嘅市況點樣。最緊要呢係諗住睇下啲超級市場點樣嘅，順便望埋啲髮型屋啊咁樣啦。好啦，出發啦！呢部消毒機呢叫做安多芬啊，安多芬。位置呢喺新港城啊！今日呢啲salon開返啊！你睇下幾多人排隊？呢間髮型屋呢都要排隊啊！呢間都係啊，一開門就已經有客啦。Marketplace by Jasons。唔知今日有冇貨呢？而家呢係朝頭早10點鐘啊！你睇幾多貨都冇，返唔到貨啊！幾多嘢都返唔到貨，幾嚴重啊！幾多罐頭都冇。再睇埋呢邊。睇埋呢邊啫喱啊嗰啲，幾多嘢冇貨？呢個係個米架嚟嘅，你睇下，朝頭早10點喎。汽水，睇埋呢度啲麵。黐線勁缺貨咯！紙巾，睇埋啲薯片，哇！真係咩事啊？望埋個冬櫃。灣仔碼頭就有貨，其他有好多嘢都冇啊！真係有啲誇張啊！去埋呢個馬鞍山廣場先，呢度呢有間 Taste 嘅。嚟到啦，入去望下先。唔係同你講笑，呢間 Taste 呢其實都幾大間嘅，唔係淨係得呢邊嘅，仲有另外一邊好大嘅。其實雖然話就話啱啱開鋪，但係火腿啊、腸仔類嘅都好多冇貨。哇！睇埋呢邊啲奶類產品。呢邊就係凍肉，呢邊係嗰啲包點啊嗰啲啊，吉晒啊！黐線10點鐘啫喎，朝早喎，蛋就仲有嘅，應該啱啱補完貨啩。啲麵類呢都真係缺地貨啊！就咁睇米就好多嘅，罐頭都算係充足。哇！但係呢邊啲麵就呢邊啲罐頭麻麻地。
凍櫃方面大致上都冇乜問題嘅。一啲貨啦。咁啊，部分貨物嘅都唔算話太充足啦。曲奇餅，原來曲奇餅都幾多人搶㗎喎。哇！但係零食就似係充足嘅，大部分零食係充足嘅。汽水方面呢，都大致 OK。呢度呢 M 巾夠晒多啊，唔似寶林咁誇張啊。廁紙方面呢，大部分品牌都有貨。順便望下排隊人龍先。好啦，咁Taste 嘅狀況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再其他地方望下先。哇！呢度呢，灑晒功夫太極咁樣呢。呢邊又舞刀弄劍咁樣啊！好啦，咁呢個就係馬鞍山嘅市況啦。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